家好，今日就唔用律師身份同大家講嘢啦，咁所以咧嚟緊講嘅嘢就一啲法律成分都冇嘅。大家之前有睇我哋嘅片咧，亦都其實定時定候啦，就會聽到我哋講翻幾年前嘅事情。再講一次啦，幾年前咧美國嚟英國嘅時候啦，咁其實當時咧就我哋有個鋪頭喺佐敦叫菩提心，攞嚟做一個佛具鋪，我哋會賣下啲佛具，做下啲法會。最主要嘅目的咧，其實就係做下善事。當時鋪頭就喺佐敦，咁所以咧就有好多老人家，同埋亦都有好多尼泊爾或者係其他南亞地區嘅有需要嘅人士咧，會嚟攞我哋嘅物資嘅。當時我哋會做啲咩善事咧？我哋會有幾個捐款箱啦，賣咗錢，我哋賣嘢有錢啦，咁交晒啲水電煤啊、租金啊之後有錢剩嘅話咧，咁都係會拎去派嘅。咁我哋會派俾啲蚊咧，咁其實我哋就派俾會西藏嘅寺院啦，流浪小動物啦，同埋咧就係社會上面有需要嘅人士。點解會當時開一個咁樣嘅鋪頭出嚟咧？咁其實就大家可能覺得喺香港做律師咧就應該好風光，揾好多錢。當然啦，我唔否認咧，做律師係可能會揾得多過香港呢個人工中位數嘅。但係其實係咪真係一個非常之風光、非常之揾錢？個個都可以每年揾5球啊、揾10球嘢嘅一個職業咧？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唔係。當然實際上我哋嘅行家有好多係非常之成功啦。但係同時亦都有好多其實只不過係普普通通同一個普通人冇分別嘅一個律師嚟嘅。當時我喺香港我都唔覺得自己有啲咩咁值得自豪嘅一啲成就啦。但係時間同埋金錢上許可嘅話咧，其實都會想可以做一啲嘢，叫真係可以幫到社會又好，或者真係一啲有需要嘅人同動物又好。所以當時就開咗呢一個鋪頭出嚟。嚟咗英國之後就當然冇得再做呢樣嘢啦，即係個鋪頭維持唔到咁，所以而且個人亦都唔喺度，亦都睇唔到個鋪。但係咧嚟咗之後都仍然係希望想繼續翻當時做緊嘅嘢，就係希望可以繼續做到一啲善事，去幫到一啲有需要嘅人同小動物咁樣。頭嗰幾年啦，即係之前嗰幾年，其實我哋每年都可能會做一次，可能呼籲下大家同我哋一齊去捐錢俾一啲 animal shelter，或者去捐助下一啲西藏嘅寺院喇嘛啊，或者去派下飯、派下米、派下物資俾社會上面一啲比較貧困嘅人士啊咁樣。然之後咧，再去到近2-3年咧，咁我哋有時都會每年就發起一次我哋叫義賣行動啦，即係或者係義捐行動啦。即係當時我哋就話咧，如果你去揀一個慈善機構去捐錢嘅，咁其實就你將你捐咗俾慈善機構嘅錢嘅 receipt 你俾翻我哋，咁我哋就會送一張唐卡俾大家。呢啲就係唐卡。in case大家唔知乜嘢係唐卡咧，唐卡其實就係呢啲西藏嘅藝術品。傳統咧其實就係用礦物顏料去做嘅，就會好似咁樣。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壇城啦。唔係想 hard sell 大家任何嘅去買任何嘢，或者係想 hard sell 任何嘅宗教。大家都知我哋係信佛嘅，我哋都尊重大家會有唔同嘅宗教。只不過係純粹想每一年就想用會揾一個時間用呢樣嘢去做一個契機嚟去做下善事。好啦，翻去正題咧，就係我哋。因為我哋每年就會想做一次呢啲嘅義賣，所以就我哋會做呢一啲嘅唔同 size 嘅唐卡嘅義賣啦，即係例如呢一啲比較細嘅咧，就係30x30 cm，唔一定完全係要你係信西藏佛教先至會買嘅。先唔好講好似青紅呢啲信物中信到出晒名嘅名人啦，但係其實有好多人咧，其實可能都會買一啲嘅呢一啲嘅唐卡，或者去擺呢啲壇城喺屋企，即係其實你揾個畫框鑲起佢咁樣咧，就不論係當係一個藝術品欣賞，又或者係當改善風水嘅配件咁樣去擺啦，都會有好多人去買呢一樣嘢嘅。唔一定係一個好濃烈嘅宗教成分嘅，即係例如你有一啲比較好多唐卡其實係會畫一啲佛嘅本尊。畫一啲佛嘅面相，其實呢個就可能對好多人嚟講，佢個宗教色彩比較強烈啦。但係如果你講緊好似我哋頭先呢一啲，其實佢係一個壇城。當然一個壇城咧，其實都係有佢宗教上面嘅意義。但係其實如果你將佢擺出嚟咧，如果你唔知道佢係乜嘅人咧，其實就未必睇得出佢係一個濃烈嘅宗教色彩喺度嘅。甚至乎我哋可能講緊係一啲嘅咒輪，係啦。即係呢啲嘅咒輪，你可能覺得佢會有
啲宗教色彩，但係其實會唔會真係嗰一種令到人會覺得哇好宗教喎咁樣嘅感覺咧？其實我又覺得唔會。咁係啦，咁當時咧我哋就叫人哋捐咗錢之後就俾話俾我哋知，咁我哋要送張頭卡俾佢啦。咁但係咧後來就有人反映咧就唔係好知道應該要捐俾乜嘢嘅組織。前嗰幾年其實我哋都容許咧，即係有心同我哋義賣去買嘢嘅人咧，就捐錢俾香港人嘅社區組織嘅。咁啊，但係今年咧，我哋就唔支持啊，即係我哋亦都唔建議咁樣去做啦。就因為始終我哋呢一個係一個慈善嘅義賣，咁所以咧，我哋希望我哋捐錢嘅對象係真係慈善機構，或者啲錢係真係落到去幫到有需要嘅人。咁香港人組織唔係話唔幫大眾，咁但係 unfortunately 絕大部分嘅港人組織都並非慈善機構，咁可能裡面就會出現咗一啲盈利同稅務嘅問題，咁所以我哋都唔會特別建議話希望將我哋義賣嘅翻嚟嘅錢就捐去香港人組織嗰度咯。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就轉一轉個做法啦，唔需要大家再自己去揀一啲慈善組織去捐啦。咁我哋如果大家去我哋就用一個義賣嘅方式去做啦。例如呢啲比較細嘅唐卡，30cm 乘30cm 嘅，咁我哋就賣30磅。一啲中 size 嘅，可能好似呢一張就嚟呢一啲，大約係60cm 乘60cm咁樣咧，咁我哋就賣50磅。如果你講緊再大張啲嘅，可能好似呢啲咁嘅 size 嘅，咁其實可能已經差唔多去到1米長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賣80磅嘅。咁義賣翻嚟嘅錢咧，咁我哋除咗會拎去捐助流浪小動物之外啦，咁今年呢1-2年我哋亦都多咗一啲新嘅 mission，就係我哋希望去推動呢一個平權嘅議題，同埋我哋亦都希望可以去籌咗一個香港人嘅政黨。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支持我哋嘅，咁亦都對呢啲唐卡有興趣，咁亦都不妨可以同我哋買1張2張，咁然之後咧，我哋籌咗翻嚟嘅錢咧，咁就會捐去俾流浪小動物，即係會捐去 animal shelter。咁另外有餘下嘅，咁我哋亦都會將佢撥去用嚟支持呢個平權計劃，同埋去做呢一個籌裝政黨嘅一啲資金。咁頭10個同我哋買嘅，咁我哋亦都會送一啲平安符俾佢。咁呢啲平安符咧，就係我哋喺西藏嘅上師加持完之後就寄過嚟俾我哋嘅。咁所以都唔係好輕鬆可以買到嘅嘢。咁所以就希望大家，不論你有冇宗教信仰，或者大家嘅宗教信仰是否相同都好啦。如果大家係支持我哋嘅理念嘅，咁我哋亦都好歡迎大家會去同我哋買翻1-2張唐卡，咁樣就等我哋可以繼續去幫助到我哋想幫助嘅人，亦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即使嚟咗英國又好，或者仍然喺香港都好啦。如果能力上許可嘅，金錢上許可嘅，都希望大家可以將自己嘅一啲善心同埋自己嘅一啲資源可以分發出去俾有需要嘅人。